對出嚟就大馬路咧，完全係唔對屋。大閘入屋咧，左手邊就係嗰個前花園，咁呢一個位都可以泊到車㗎啦。咁啊，跟住當然有個花園通道，都係正常8尺啦。咁呢一個位亦都可以一路泊車入去啦，都冇乜啲裝修係阻到你泊車㗎啦。咁入到嚟咧就係佢嘅後花園。咁後花園一個位咧都 OK 嘅喎，佢都好市正嘅喎，有個 L 型嘅種植區。咁另外最特別咧就係佢有個門口咧就通翻出邊大馬路啊！我哋呢個戶型咧係單邊背大路，我哋俗稱。咁出邊咧有咩好處咧？一個正嘅河景。咁當然仲有個五號站啊，巴士站喺附近，咁啊出入十分之方便嘅。遠咧就由後花園，我哋行翻去正門入屋啦。雖然呢一個位有個玻璃門咧，即係有個門咧就可以入屋嘅，咁但係我哋由正門入屋，因為佢個玄關位係保留咗嘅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個原跡嘅玄關位係點樣。佢呢個門口咧，個玄關位呢度保留咗一個位置俾你嘅。我經過個玄關位入屋之後咧，呢一邊咧，即係左手邊係廚房嚟緊廚，咁呢度咧就係飯廳嘅區域嚟嘅。咁左手邊呢度電視機牆身，呢度擺梳化，中間呢個位就係客廳。再行前少少，近住個玻璃門呢一度通花園嘅地方咧，你作為一個小偏廳用啦。咁呢邊仲有個客廁洗手間，做咗企缸俾你㗎啦。呢一個位咧有少少玄關位，你可以擺個鞋櫃嘅。嗱，咁樣入門口嘅咧，我哋先睇左手邊緊廚，有個緊廚喺度。咁L 型嘅位置咧，工作台面唔係好多啦，擺到一部單門雪櫃嘅啫。咁睇翻客飯廳啦，客飯廳個光線幾好，因為呢個單邊背大馬路，右邊嘅牆身有2個大嘅採光窗，左邊你可以擺個大電視，右邊窗下面就擺梳化啦。咁呢度咧就呢個位就係客廳，跟住我哋叫做一個小偏廳咧。咁跟住就係花園。呢個就係花園位啦，望出去其實個感覺幾好嘅，景觀唔錯嘅。咁跟住呢邊咧，見到前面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咧就係飯廳嘅區域嚟嘅。咁側邊做咗個收納櫃，咁呢個櫃就可以當酒櫃用啦。咁呢度樓梯就係上去寢區。咁當然地下客廳呢度咧，仲有個洗手間嘅。咁呢度就挨住牆身做咗個企缸㗎啦。咁星盤喺呢度，左手邊就係座廁同埋個收納櫃，儲物位。咁跟住上樓梯上去1樓啦。上到嚟1樓寢區位置咧，第一大家可以見得到個走廊位真係闊咗好多嘅，咁起碼闊咗咁多空間嘅。咁好處就係話上到嚟個感覺比較寬敞少少。咁但係倒翻轉頭啲房間就應該係收細咗㗎啦。咁依間咧應該係主人房間嚟嘅，佢左手邊同埋右手邊呢度咧都有個採光窗嘅。咁透光度幾好。入門口呢一個位置嘅左手邊做咗入場衣櫃，都可以擺到好多嘅衣服㗎啦。咁呢邊咧正向咧就望河景嘅，感受河景，望出去藍天白雲嘅，仲有啲河景觀俾你望下。不過因為個走廊位闊咗，咁所以嚟講房間呢一個位置咧，門口呢度咧就收細咗咁多嘅空間。咁唔知大家覺得點？左手邊就係一個浴室位啦，做咗企缸，個走動位唔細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咁跟住呢度咧就有啲走廊位，咁樣再睇啦。右手邊呢度有一間，你係主人房啦。右手邊呢一個位咧就做咗入場衣櫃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就窄細咗少少嘅，而家話俾大家聽，睇下點解會窄細咗啊？咁呢度有左右兩邊有採光窗，前面呢一度咧就正河景觀，咁我望出去可以睇到錦繡河嘅景色嘅。好，咁望下啦。呢個門口咧其實就窄細咗，一般咧就會長方形設計嘅。咁點解咧？即係因為業主呢度咧個走廊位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呢個走廊位咧就比一般嘅走廊咧就闊咗嘅，咁就大家可以見得到個走動位置真係闊落好多嘅。咁前面呢度咧就係細房，咁樣細房咧左手邊做咗入牆櫃，咁擺4、5尺床都擺到㗎啦，5尺床勉強啦，3尺4尺就比較適合啲。
咁另外隔離咧就仲有間房間。咁依間房間咧，我感覺依間客房雖然左右兩邊有採光窗，但係個空間係細咗嘅，因為一嚟右手邊呢度做咗入牆衣櫃，同埋間咗啲空間俾隔離細房啊。咁另外咧，因為本身咧佢個走廊位間闊咗，咁變相房間嘅空間咧就相對地縮細咗。咁但係呢一個位置咧，我覺得佢幾好嘅，呢個閣樓咧做得。佢個閣樓空間咧，大家可以睇得到，佢嘅閣樓空間係比一般嘅1050型咧，做得高身啲嘅，個樓底高啲嘅。咁如果工人姐姐住咧，或者係舒服。第一次，好似我真係第一次見到咁高樓底嘅1050嘅閣樓咯。咁呢度仲有冷氣機同埋抽氣扇添。